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景熙瑩八字分享。今日我哋嚟講下司可盈嘅八字。咁啊，司可盈呢就非常之不幸啦，就因為一個卵巢癌而去世，而且佢只係得32歲啦，咁非常之年輕，同埋係好可惜嘅。其實我哋可以睇下喺八字裏面呢，會唔會係有啲信息我哋可以睇到呢？然之後呢就可以幫到我哋呢係趨吉避凶嘅。咁我哋呢首先要了解咗佢嗰個原局先，癸酉年、辛酉月、甲辰日出世嘅時辰呢，我哋唔知啦。咁但係咧，以佢而家嗰個狀況嚟睇咧，咁我覺得呢個庚午時咧都係會有相當嘅機會啦。咁但係我哋都首先睇咗佢嗰三處先。咁佢咧好明顯咧就係呢三處咧，你已經睇到佢係官重身輕嘅八字啦。甲木日主坐呢個辰土，咁啊財生官，而佢月柱咧係干支同氣一處官星嚟嘅，年支咧亦都有官星。咁即係已經有3個官星，其實咧官多成煞，所以咧官星過旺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有呢個七煞嘅凶性啦。咁我哋就會好明顯會知道咧，佢一定係要用呢一個印星嘅。呢個印星咧就係佢救命嘅源流嚟嘅。呢個官山印印山山可以化咗呢啲官煞。咁雖然咧佢係坐甲辰，辰藏冇月貴，其實咧辰土裏面咧有月木啦，即係日主嘅根氣啦，亦都有癸水，即係日主嘅印星。所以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如果你係一個甲辰日咧，其實都係唔差嘅，因為你即係已經自錯咗自己嘅根氣啦嘛。但係咧，可惜嘅就係佢係辰酉相合，同呢個月支相合，咁變咗咧辰酉合化金，即係話呢個辰土咧都變埋金氣，咁連自己嘅根氣咧亦都係消失咗，咁就唯有係要靠呢個印星去散。同埋咧，其實辰酉相合嘅時候咧，因為酉金裏面其實係有辛金喺度噶嘛，所以咧辰酉相合嘅時候咧，首先會受損嘅就係一個月木，因為咧辛金克月木，所以咧佢辰酉一合嘅時候咧，佢日主嗰個本命根氣咧就已經受損到。陽干咧其實比陰干咧就更加怕身弱嘅，咁佢嚟講咧已經係陽干日主咧，呢個係一個極端身弱嘅一個情況嚟啦。而我哋只係睇到咧係有呢個印星咧去做佢嘅救命符，所以咧如果呢個印星咧一受到損害、一受到干擾嘅時候咧，咁就要非常之小心。咁明白佢個原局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睇佢大運啦。咁佢係壬戌癸亥甲子，其實佢行咗3處運，都3處都未完全夠。但係咧，佢頭2處運咧係一個印星透干嘅大運，所以咧對於佢嚟講咧個壽元咧就補到，因為咧就可以咧同佢咧就係殺印相生、官印相生，佢嘅根源咧就能夠源源不絕。對於佢嚟講咧，呢一個09年開始16歲起開始嘅癸亥大運咧，就應該算係佢人生裏面咧最如意同埋發展嘅大運嚟啊！因為咧除咗天干就有印星啦，而且係干支同氣啦，即係用神有力啦。即使佢有用神都好啦，如果佢呢點印星係太過弱嘅時候咧，化煞生身嘅功能咧都係會比較唔會去行得咁好嘅。以佢嘅原局嚟講咧，即係如果佢更加係庚午時嘅時候咧，咁就變咗咧呢個官煞星好重啦。其實呢點印星咧係弱嘅，即係佢個根氣都唔強，咁變咗就係水流就好似好猛烈，嗰個管道咧就好細，咁變咗咧其實唔係一個好嘅狀態。以佢個印星最好嘅狀態咧，就其實係呢個癸亥大運。咁但係咧，佢喺18年啦，呢一個2018嘅戊戌咧，就應該係呢個癸亥大運嘅最尾1年咧，佢應該就係開始開佢嗰個 YouTube channel。咁其實佢一路都係喺一個新媒體上面發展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留意到咧，呢一個戊戌流年咧係干支同嘅財星啦，咁就其實都已經係戊癸相合，其實係克合咗個印星。所以咧，對於一個咧煞重身輕而個印星咁緊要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嗰個印星受到少少嘅干擾咧，其實都值得要去留意噶啦。即係可能咧，佢喺18年咧就已經係要留意下佢各方面身體狀況啦咁樣。當然呢一個流年咧，亦都係同日柱咧係天克地沖，甲木咧克戊土啦，然之後地支辰戌相沖，所以咧呢一年對佢嚟講咧個變化都好大嘅。咁就應該係佢事業上面咧有一個新嘅發展啦。咁但係咧其實咧辰戌沖咧，因為咧其實都係沖到辰裏面嘅印星，呢一啲情況咧其實佢係值得會去留意下嘅。因為咧印星咧就可以代表好多嘢啦，可以代表母親啦，其實亦都代表家庭啦、
廣義嚟講係可以揀埋父母啦，咁亦都係代表你嘅思想啦、學術啦，咁亦都係更加重要嘅一個代表咧就係健康。所以咧，如果一啲命主咧係身極弱，係官煞極重嘅，而佢係全靠呢個印星去化煞生身嘅，咁就一定要好留意到喺年運裏面嗰個印星嗰個狀態變化。咁就嚟到佢19年26歲開始甲子大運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大運咧可能有少少會疑惑嘅，因為佢既然係一個身極弱、官煞極重嘅人，咁即係要用印比劫啦。咁但係佢就係喺一個印比劫嘅大運裏面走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佢嗰個印星係非常之重要，而喺個大運裏面、年運裏面係遇到相沖受損嘅情況咧，咁就會係可以係更加危險嘅。就好似咧，如果佢係甲子大運，呢個子水印星係佢嘅根氣啦，咁亦都係子水大木肉神煞嚟嘅。子水咧可以反映身體部位咧，就係耳啦、腰啦。其實腰亦都係廣義，都係包埋個腎啦，亦都係代表生殖器官啦、泌尿系統啦、膀胱啦。因為咧子午卯酉咧，其實都係四桃花嚟噶嘛，所以子水本身又係桃花，咁佢又係水，所以咧，如果尤其是係對女命嚟講咧，咁佢就更加係能夠代表到女性嘅生殖器官啦、子宮啦咁樣。如果佢真係一個庚午時嘅時候咧，咁即係話呢個大運地支已經同時支咧係子午相沖，呢個午火亦都係大桃花啦，跟住子水大木肉，子午相沖，桃花星相沖。當然啦，喺呢個運裏面咧，桃花星動就有姻緣啦，咁佢亦都係喺呢個運裏面拍拖嘅。但係如果呢個印星本身係你嘅救命用神嘅時候咧，一咁樣受沖咧，其實更加要注意咧就係嗰個健康，尤其是咧如果係女命嘅話咧，就更加要注意一啲婦科嘅健康啦。一上運就己亥啦。咁啊，亥子丑3年嘅水荒流年咧，咁而且係金水旺嘅流年咧，對於佢嚟講咧就冇乜事嘅，因為咧金水相生，咁變咗咧佢印星有3旺，跟住印在山入主咧，咁佢就無風無浪。但係如果喺個大運裏面咧，已經係睇到有一個相沖嘅象嘅時候咧，流年咧就只係應期嘅啫。所以咧喺個大運裏面咧，既然已經係有印星受沖嘅象嘅時候咧，咁其實由呢個運一上運開始咧，就應該要去注意下噶啦。2022年嘅壬寅咧，日主得祿啦，呢個係佢得祿嘅流年嚟嘅，咁佢咧就果然係要喺個印比劫嘅流年裏面咧，佢就反而係得到一個真嘅姻緣。呢一啲女命咧，佢官煞咁重嘅話咧，如果佢個印星唔得力嘅話，呢啲官煞咧其實就唔係一啲異性緣嚟嘅，反而咧就代表辛苦啦，同埋工作嘅壓力嘅。天干咧其實同原局咧係正偏印齊透嘅，因為佢本身嗰個印星都唔係強嘅，所以咧正偏印齊透咧就反而對佢係有幫助，即係更加好咁樣去官印相生啦。咁所以佢咧就有一個男緣啦，而地支寅木咧就寅午半會啦，咁半會桃花星嘅時候咧，亦都係會有一個姻緣動嘅。2023年咧都係佢重要嘅一年啦，又係一個水木嘅流年啦，即係佢日主身旺嘅時候咧就加入咗 ViuTV， 喺個事業上面咧就算係升咗一個台階啦。事實上咧，佢呢個大運咧，如果係同時柱咧天克地沖嘅話咧，一般情況下咧係可以解佢喺個工作上面咧會有好大嘅變化啦，即係甚至係連工作嘅性質都會改變啦。又或者佢如果已經係結咗婚嘅話咧，咁佢就好容易喺呢個大運裏面咧就會生兒育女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本身咧你係個印星係非常之重要嘅，同埋個印星個環境係好險要嘅時候咧，咁你呢啲天克地沖呢個印星受沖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好容易咧係一個健康嘅關口啦。咁我哋咧就綜觀下佢依個大運係點樣行法啦。咁我哋已經知道啦，應該都係一個子午相沖嘅一個大運嚟嘅。呢個印星受沖啦，亦都係桃花星受沖啦。咁但係佢之前6年咧都好似冇事冇幹啦，就係因為行緊呢一啲水木方局嘅流年啦，己亥庚子辛丑之後咧壬寅癸卯甲辰，之前嗰3年咧就係金水相生啦，咁啊印星旺啦。然之後咧後3年咧水木相生啦，咁就係佢自己日主又身強，所以咧喺呢一個時間裏面咧，佢會好似冇乜事幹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去到甲辰年嘅時候咧，就已經係入咗呢個子字小限，即係入咗呢個子午相沖嗰個小限裏面啦。而且呢個甲辰年咧係同日柱係伏吟嘅，咁所以咧嗰一年咧，一來佢可能喺嗰個工作上面啊，又會有一啲更加大嘅變化啦，亦都有可能咧，其實係喺個健康上面咧，都係會有啲變化，即係佢一定係呢一年咧個運勢係反覆啦，或者健康上面咧，其實已經係會有啲反覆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呢個子午相沖呢個象已經有喺度啦。所以咧，一行到去巳午未火方嘅流年裏面咧，就一定會係相當之危險啦。乙巳年咧，佢其實就已經係有個問題出現啦。咁就因為佢做咗一個輸卵管積水嘅手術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就未有發現過腫瘤啦。去到咧丙火在透嘅時候咧，佢就真係喺個卵巢度咧發現咗一個10 cm 嘅腫瘤啦。其實咧，佢本身如果子午已經沖嘅時候咧，咁
咁佢呢個流年咧子午伴會火方咧，即係話個火嘅力量就加強咗咧，就黑印星個力量咧就會加強，而且咧有火嘅時候咧，呢一啲木咧，即係呢啲甲乙木比劫咧，就係木生火旺，即係咧其實係更加令到個火勢猛烈，就令到嗰個水印咧就更加受壓嘅。丙午流年嘅時候咧，咁就真係一個子午相沖嘅應期啦。2月嘅時候咧，已經係腫瘤係去到17 cm， 咁佢即刻做手術，但係其實嗰陣時咧就已經係擴散咗，咁所以就去到甲午嘅流月咧，即係呢個子午沖再更加強嘅時候，而且係木生火，然之後地支咧就係3個火嚟到沖一個子水，咁所以咧我哋去睇喜神用神嘅時候咧，就唔好見到咧即係大運有自己喜用神出現咧就開心住先，咁我哋仲要去小心咧睇下呢一個喜用神究竟有冇受沖啦，有冇受損啦，有冇受到基本啦，咁都係一個參考嘅要素嚟嘅。咁尤其是咧一啲八字比較偏嘅，即係譬如好似阿司可刑咁，佢個八字其實都算偏嘅，因為偏埋去官殺嗰邊咧係佔咗一個大比重嘅時候咧，咁就要睇到咧，即係嗰個用神咧就非常之重要啦，同埋嗰個用神嘅處境咧就唔係咁穩陣嘅時候咧，咁就更加要喺嗰個年運裏面咧去詳細咁睇。所以咧，如果施小姐咧佢即係今個劫咧佢係過到嘅話咧，其實佢乙丑啊、丙寅啊應該都仲有運行嘅，只不過係去到丁卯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咧都麻麻地噶啦，因為咧又係同個年柱天克地沖、癸丁沖啦、卯酉相沖，咁即係可能咧喺56歲咧個健康啊，或者又去做手術啊咁樣。咁最後咧就都可以約略去睇下施小姐個相啦。咁其實咧我就好細心咧，就喺個 Google 度咧就想揾到佢一幅相出嚟咧，就係冇遮住個額頭嘅。咁但係咧都係唔成功，因為真係全部佢嗰啲相咧都係遮住嗰個額頭嘅。咁所以咧其實就睇唔到佢而家行緊嗰個位，因為咧佢係32歲，其實佢未到33嘅。咁就變咗咧32、33呢一段時間咧就係行緊喺呢一個印堂位嗰度啊。所以咧喺個印堂位咧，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。咁啊，印堂最好咧就係平伏啦、飽滿啦。如果喺個印堂嗰度咧，如果係會有明顯嘅凹陷咧，咁就都要好注意咧。喺呢一個30歲出頭嘅呢一段時間咧，就可能都會有啲關口啊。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先，亦都係祝願施小姐係能夠安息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